Hello, welcome back to part 3 of the Apothecary Diaries diamond painting. I am so excited to continue. Let's see what number shall I set up. I set up the camera so you don't really see the big mess on the side. Woo! Let's open this baby up. I really need to get a lamp or something because when the camera is here, it's really dark. So I can't see properly. Okay, I think I really need to get some 4s and 5s in here. I have them pretty buried in here. Where's my 4s? Not too many 5s because there's not that many that I need. I'll need a J. I ended up labeling all of the bags with the letters because it's so hard to check. I need a few R's. And to be memorizing the different letters with the numbers, I'm like, no, I'm not going to memorize. J, finally found you. No flying, no flying, no flying, that's the rules. Okay. Okay, let's clean out the wax from last time. There is some like stranded over here. Okay, now where's my wax thingy-majingy? No, I did not get that. Okay, let's get my show started as well. Alright, number 5. Did I bring out 6? No, I did not.
同我都想知道嘅事，疏可魯米耶爾通訊嘅總編輯會為你報道，大家要記住我曾子美香啊！跟住落嚟係要同疏可魯米耶爾學園嘅第一位偶像春日野麗子進行 Which one is J again? This one's 小麗 J. 你有咩感想啊？呢個招牌上悶悶啲啊！曾子同學，就算你係新聞部嘅人都唔可以隨便登呢啲咁嘅相出嚟㗎。將全校同學都想知道嘅事以最快嘅速度，如實準確報導俾大家知道，係我哋疏可魯米耶 Was it J? 使命嚟。Oh my god, that was J. My brain is not working today. 你點可以企埋喺佢嗰邊㗎？係啦，小麗，你今日食咗啲乜嘢啊？食咗個特大漢堡包同埋炸蝦，仲有呢？喂，小麗啊，呢啲嘢你唔使答佢㗎。一個大嘅草莓香蕉蛇，都話唔使答佢。係咁，我問過第二啲啦。我想問下你，而家有冇男朋友啊？究竟點樣啊？有冇啊？我而家仲未有男朋友㗎，不過我有個尊敬嘅人。係咁邊個啊？佢就係夢圓貌美同學。今日食咗3個生果餡包。哎呀，你呢個題材會唔會舊咗啲啊？阿貴姨，真係爭啲俾你嚇親我啊！又係呢個題材，啲人會厭㗎。你講得都啱嘅，但係仲有咩題材喎？不如咁啊，報導下我嘅造型同打扮啦。等下次有機會先啦。好。學生會會長同書 Because 委 I 員 was looking at 但係選手仲有電視演員，最後嘅係夢圓同學。佢哋呢5個人點解會一齊嘅咧？唔同年級都可以咁好朋友，真係好難得㗎。其中4個係學校裡面引人注目嘅人物，但係另外一個就大難都扯唔埋，點解都可以咁好朋友㗎？我肯定一定唔會咁簡單。憑我敏鋭嘅記者觸覺，我已經 feel 到會有大新聞。美美，可唔可以去攞多隻碟嚟啊？你要我去攞啊？係啊，因為你係隊長嚟啊嘛。啊，係喎。哎呀，我哋呢度少咗支飲管啊。咁我順便攞埋啊。做隊長要攞咁多嘢，真係好慘啊！學生會會長都係咁噶，以為全校嘅同學處理。Charging Pikachu。係啊。嗱，一隻碟同埋飲筒，麻煩你咯喎，隊長。夢圓竟然係隊長，其他人係佢隊員，點會咁㗎？Pretty Cure 嘅身份曝光。Isn't you're not supposed to reveal that you're the pretty cure? And some stuff is gonna happen. 前幾日你落幹事咪嚟過呢度嘅，你知唔知佢講過乜嘢？唔知。因為幾個皮條腳喺度，所以攞唔到魔法心願 PDA 翻嚟，全部人都咁好用，正一扮到嚟嘅。咁當然我都認為唔可以全部怪責晒你哋嘅，不過大家都要做翻一啲嘢出嚟先得嘅。唔知你點睇呢？報俾幹事，其實你冇必要兜咁大個圈啦。魔法心願 PDA， 我一定會攞翻嚟俾你嘅。又係想我哋幾個，話我哋5個嘅關係奇怪，點會咁樣講㗎？學生會會長水無月香戀，同佢嘅好朋友秋元小丁，仲有運動選手夏目玲子，電視台新晉演員春日野麗子。4個喺校內都算係幾出名，但係寂寂無名嘅夢圓望美，點解會同佢哋咁熟絡嘅咧？我哋揾到個知情者，一睇就知呢個係阿貴姨啦。根據知情者提供嘅情報，最近呢排呢5個人差唔多日日都一齊食 lunch。據我嘅採訪所得，佢哋嘅關係變得咁密切之前，發生咗神秘嘅幽靈騷動事件。我認為呢2件事之間一定係有咩關聯㗎。好敏鋭，佢竟然會知道得咁清楚喎。學生會會長，請你清楚回答我，你哋
上，無論遇到幾強嘅惡勢力，都唔退縮，一定追查到底。呢個就係我哋雙可魯米耶爾通訊嘅宗旨。既然你唔答我嘅問題，我就試下問第二位啦。我知道佢哋都叫你做隊長，請問你點解大家會咁叫你嘅咧？呢一層係啊，係精英朋友。你啊，唔該你認真答我嘅問題。呢個時候仲講正義嘅朋友，邊度正有人會咁講噶？小小田老師都一齊嘅？老師突然間唔見咗嘅？怕唔怕㗎？嚟到呢度你就癲啦！我個樣真係好攰啊！把聲咁嘅，佢同邊個講嘢啊？光之精靈就喺呢度附近啦，美美，快啲捉佢啊！哎呀，激氣啊，乜都睇唔到。呢間係鋪頭。識喐嘅公仔、寵物。哎呀，入去睇下先。曾子同學，唔好意思啊，你哋幾位喺呢度做乜嘢啊？做乜嘢？冇啊，只不過喺度睇下嘢啫嘛。5個人一齊睇嘢？我哋咧頭先咁啱喺度撞到咋。其實都唔算係撞到嘅，點會咁啱喎？美美啊5個人咁啱喺度遇到，冇錯，有啲唔自然㗎。小麗啊，你哋係有啲唔妥嘅。呢間係乜嘢鋪頭啊？除咗賣飾物之外，仲有一啲精緻嘅小擺設之類嘅嘢賣㗎。曾子同學，你應該都會中意㗎，係咪啊？冇錯，係幾可愛嘅。呢兩隻公仔，我頭先見佢哋好似識喐咁喎。公仔嘛，真係好真嘅。咁樣就會喐㗎啦，睇下。嚟到喐啊！我乖啊！嗱，仲識得講嘢同打交添㗎，係咪好犀利咧？好犀利，係好犀利嘅玩具。係咁，呢間鋪頭啲人呢？呢度啲人好似唔喺度喎。唔喺度，即係話呢間鋪頭冇人喺度看鋪，真係越嚟越可疑喎。呢間鋪頭一定有古怪。唔好意思啊，我係雙可魯米耶爾通訊嘅，請問你係咪呢間鋪頭嘅老闆啊？係咁，你係咪佢哋幾個嘅朋友？算係㗎，係咁就啱晒。曾子同學，喂啊，你想點啊？快啲放開我啊！曾子同學。喺裏邊
I don't think I need. No, never mind. I do need 5s. PDA 交俾我，如果唔係，我對佢唔客氣。曾子同學，呢個係咩 Is 人 there a 啊？ loose 魔法心嘅 PDA 係咩嚟㗎？佢想做乜嘢啊？你真係好煩啊！你哋幾個聽住，將魔法心源 PDA 交出嚟俾我。要快啲交開我！咁會俾曾子同學見到㗎。但係佢而家有危險喎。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啊？我叫你哋快啲交出嚟啊！咁嘅情況咁難得，我要影低。唔好再搞咁多嘢啊！我部相機啊！既然你咁緊張部相機，咁就咁樣啦。哎呀。Oh no, I didn't pause. Uh-oh. Wait. Don't fall down. Looks like it's not gonna... No! Why did you do that? Oh no. Trying to do this on my bed, but making a mess. Uh-oh. Oh no, I did that one. 熱情之光5，火天使，活力之光4 or 5? This is 5. 智慧之光5，水天使，集合希望嘅力量，同埋未來之光，我光亮嘅心中合二為一。今日無論如何，我都係攞到魔法心源 PDA 返去。佢哋係咩人嚟㗎？係咧，俾曾子同學見到啦。呢個時候你仲拎埋呢啲嘢？不過咁會有麻煩你啦。冰天使，你哋好乖乖地交魔法心源 PDA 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咩嚟㗎？好辛苦啊！呢件事關佢事㗎，想我放佢，就交出魔法心源 PDA 出嚟。我唔會交佢俾你個衰人。你咁樣講，千祈唔好後悔啊！曾子同學， Here's another A. I mean 5. No? Okay. Let's do K. 你見我曾子同學嚟做人質， K. I need 3Ks. 3K. 好啊，係咪收拾佢？係咁我就幫你哋做掩護啦。雅娜就交俾我對付啦。我會同火天使一齊行動㗎。咁嘅？你哋啦，呢邊啦。我會。
Okay? No K. Oh. No, that's R. Okay. Okay, so let's do F. Next here. This is 5. Let's put the 5 away. 可唔好今次又輸咗俾你哋呢班 pretty killer。 No, this one. No, this one's a different one. Oh 全 shoot. 靠你哋，我先冇事咋。請問你哋究竟係咩人 No, 啊？ this is 6. 叫咩名啊？其實你都冇必要知道啊。我哋叫 Pretty Q 啊。咪講啊！唔好意思啊，唔可以影相㗎。哦，好啦，我哋走啦。呢個事究竟發生咗咩事呢？嗰班女仔係咩人呢？呢件事可以做個大專題啊！我嘅新聞觸覺真係好敏鋭啊！唔該，請問有冇見到5個女仔走嚟呢邊啊？冇啊，冇見過喎。係咪有咩事？好靚仔啊！有咩事？冇嘢咁嘅。頭先喺嗰邊出現咗隻好得人驚嘅怪物，俾嗰幾個女仔打走咗。我覺得佢哋好犀利，我想採翻佢哋啫嘛。你話頭先有5個女仔打走咗一隻好得人驚嘅怪物啊？呢位小姐，你知唔知有一啲事係唔知好過知嘅？我諗你唔好記住呢件事啊。係。尋日嗰件事一定上咗校報頭條啦。都冇俾佢影到相，唔使擔心喎。不過咧，今次都係煩噶啦。你睇下，今日頭條咪 Pretty Q 啊？唔係啊，唔係頭條啊。發現嗰時有個超級嘅型仔。係嗰個嚟啊！估唔到本市會有個咁有型嘅男仔。沙可魯米耶爾通訊決定咗，以後會繼續去採訪佢。請各位一定要支持我哋啊！我哋嘅事似乎俾人抌埋一邊喎。有啲俾人冷落嘅感覺喎。不過咁而家咪仲好。神秘怪人俾5個女仔打敗咗。咁衰嘅啫喎。Uh-oh, Crockett again. I saw there was this thing on Temu where you can get something to help with the crookedness. Oh, my nose. I think I'll need a few 8s as well. 我翻嚟啦。你好咩？你好。我哋咁嘅樣㗎。點啊？唔歡迎我哋啊？唔係，我以為有客人嚟啫。哎呀！原來你只係我都暈咗，等我以為你有咩病添喎。你同佢一齊住，你唔知道嘅咩？
果果細片呢？我而家暫時冇錢俾你啊，不過呢啲做餅嘅錢我一定會俾翻你㗎，果果。你唔使俾錢我嘅，因為啲紅豆草餅我諗住攞嚟俾大家食嘅。我一定會俾錢我果果，冇理由要你請我食㗎，果果。就係咁啦，我有勸過佢食湯，但係佢就好似而家咁，係都唔肯食啊。不過點解連續2日都唔肯食嘢㗎？唔通佢太忙，忙到連食嘢嘅時間都冇？但係睇情形又唔多似喎。你做乜嘢啊？從來都冇見過咩啊？除咗我哋幾個人之外，佢從來冇見過其他人。講起上嚟，又真係冇見過有客人嚟喎。咁咪即係呢度開咗咁耐，連一個人客都冇約過你啊！果果，夠飢餓嘅果果。我已經睇過晒㗎啦，等我叫人斟茶俾你。係你交上去所有報告，不過真係佩服你啊，報比幹事。你交埋啲咁嘅報告上去，居然仲可以大無私樣咁坐喺度，好似冇嘢咁，我真係服得你好交關啊！哎呀，咁唔通坐喺度？如果我係你嘅，我一定會覺得好冇面，唔敢再留喺呢度嘅。係啦，你咪有個下屬，個名叫做加馬歐嘅，好似好耐冇見過佢咯喎。正如報告所寫，佢俾 BTQ 打敗之後就冇再翻嚟，佢咪放棄咗呢份工啊？係啦，都唔知佢去咗邊做緊嘛。咁樣係唔得嘅，你應該好好咁管教下你啲下屬先至啱嘅。對唔住啊，我會㗎啦。日日最衰都係 Pre-Q 啊！That's what it is. 7. I think I just need 2. Yeah, I just need 2. 如果唔係佢哋阻住晒，我已經攞到 PDA， 然後收埋今次嘅人工，係咁我想食乜嘢都得啦。你扮我係衰人，我唔會放過你哋嘅。果果，我覺得呢度啲飾物都幾可愛啊。咁點解會冇人嚟買嘅咧？唔使擔心啊，你間鋪頭啲嘢咁靚，一定可以好快賣晒啊！再唔諗辦法，呢貨唔使旨意賣得出啦。就算呢貨幾靚都好，都一定要俾多啲人知道有咁嘅貨先至得㗎嘛。如果都係想有人嚟幫襯、宣傳、貨品介紹、招呼人客，樣樣都好重要㗎。小麗而家呢個樣同平時好唔同，不過係上緊位嘅偶像啊。咁啲嘢好有見地，而且仲好有說服力㗎。不過宣傳即係點啊？係咁，可以翻去同啲同學介紹下啊。呢度啲飾物實係好多人中意㗎。好啦，1月返學校做宣傳啦，就咁啊！果果，好啦，係咁我都將呢一樣同呢一樣帶翻去啦，好。仲有呢樣。不過咁喎，你哋要記住返學應該樸素，唔可以帶飾物㗎。我可以老師嘅身份喺度提醒大家，千祈唔好觸犯校規啊，好。係啊，不過如果只係攞少少返學校咧，就算少少都唔得啊嘛。係咁，我哋點可以做到宣傳啊？就算係冇實物，你一樣可以做宣傳㗎。點樣做啊？呢層點啊？靠口碑同埋傳媒咯。靠口碑同埋傳媒啊！真係咁㗎，我都覺得好愕然啊！我當時你有見到啊！真係㗎。
提議，大家研究下，就你哋各自嘅立場，好好進行檢討，冇問題啊？係，我可以。係咁嘅，今次嘅臨時會議就到此為止啦。不過，就想阻你哋一陣。我知有間精品店嘅飾物好精緻、好靚㗎，我想推介俾大家，你哋有冇興趣去嗰度睇下？點啊？小香，你咁樣似乎夾硬咗啲喎。唔得啊！但係嗰度啲飾物真係好靚㗎。係啊，想借助你哋新聞部嘅宣傳。話咗唔得就唔得，我哋桑可老米耶爾通訊係唔可以幫店鋪做宣傳㗎。其實都冇乜所謂啊。老師，通常喺報紙裏面都會幫人哋登廣告㗎啦。唔可以咁做啊！桑可老米耶爾通訊係一份中立嘅報紙嚟㗎嘛，新聞同社會問題先係我哋要報導嘅嘢，乜嘢廣告啊、宣傳啊，絕對唔可以喺通訊度出現啊！仲係冇人嚟幫襯啊！會唔會宣傳嘅方法唔夠好喎？啊，邊度係喎？都唔係啊！連埋尋日嗰個，呢個係第5個，我第二日一定會俾翻錢你嘅。由佢啦。我哋唔可以咁快就放棄㗎，因為我哋仲有小麗，佢一定可以幫到手嘅。哦，係喎。係啊，你哋喺度睇緊啲咩啊？咁嘅，呢個現場直播嘅美食節目，小麗都有份做㗎。佢帶出你整嘅頸鏈上節目啊！點解戴頸鏈去啊？啲人睇電視睇雜誌，見到藝人明星戴乜嘢，通常都會買翻一樣嘅嘢嚟戴㗎。係啊，咁樣宣傳一定會有效㗎。只不過鏡頭都入唔到小麗㗎。係，唔該晒啊！嚟啦，小麗啦，快啲影下小麗啦！今日呢個美食突擊咧，真係冇得彈啊！好嘢！咁多間食肆啊，我好似見到佢啊！小麗喺呢度裏面。究竟喺邊啊？嗰度啊，中間嗰排由左數起，1、2，第5個啊！呢度啊，係呢個啦。連小麗個樣都睇唔清楚，佢戴咩頸鏈根本冇人會見到。仲有機會嘅，鏡頭一定會影到條頸鏈嘅，會影到㗎。本節目係由以上嘅廣告客戶聯合贊助播出。對唔住啊，我一啲都幫唔到手。你已經盡咗力㗎啦。不過又點算啊？算數吧啦，乜嘢都唔做，遲得一排都會有客㗎啦。希望有。不如試下派傳單啦，你哋認為點啊？派傳單？設計一啲廣告單張，然後喺街度派。其實咧，我哋屋企間鋪頭喺我爺爺個年代，聽講都試過得好少人嚟幫襯㗎。咁老字號嘅糕點鋪都會冇客喎，因為諗得太理想，以為我哋係老字號就可以咩都唔使做，都會有客人嚟。老字號都要宣傳？係啊，無論係乜嘢鋪頭，首先梗係要有好嘅產品，跟住就係要做好宣傳。宣傳係好重要㗎，呢啲功夫絕對唔可以少㗎。我爺爺佢哋經過檢討之後，就開始自製啲傳單派俾啲途人。冇幾耐，啲客人就翻嚟，生意好翻晒啊！呢啲紅豆草餅整得咁好味，都要宣傳。丁丁犀利啊，真係好主意啊！係啊，好啦，我哋要自製傳單，就咁啦。淨係畫得一張，可以派得俾邊個啊？要畫晒呢啲啊？係啊。啊？你係咪想幫手啊？
光之精靈水晶紅最拿手就係吸引客人嘅，整傳單梗係難唔到佢噶啦。唔該晒你啊！係果果屋啊，去參觀下啦，有好多好靚飾物賣㗎。請我睇下。啲飾物好別緻，好似你都去睇下㗎。歡迎去果果屋啊！攞張傳單翻去睇下。記得去睇下。隨便去睇下。睇下佢哋幾個幾落嚟，睇下。咁做都係為咗你啫。係，呢班人真係多事。啊，請去參觀下，間鋪係我哋㗎，麻煩你多多指教。係。精品店果果屋，請多多指教，淨去睇下都可以㗎，一定要去睇下。啊，呢位哥哥，買啲小飾物送俾你嘅女朋友啊！呢度講乜嘢啊？我去邊度揾錢買啊？日日最衰都係你哋害到我一個仙都冇。嚇！如果我有錢買呢啲嘢嘅，我就唔使餓到我肚扁晒啦。唉，你咪係。美美，嚟啦咩 ？Pretty Q， 啊，乜多咗咁多個嘅？你咪係上次嗰個。我哋又見面啦！佢係邊個話？唔記得咯。你哋竟唔記得我？太過分啦！就一次過收拾你哋！玲玲，美美，你冇事啊嘛？玲玲，好彩都冇乜事嘅。呢度係邊度嚟㗎？Pretty Q， 日日最衰都係你哋，係你哋害到我搞成咁樣嘅。你喺度講乜嘢啊？好耐都冇嘢食，好好嘅感覺，你哋點會明白啊？將佢哋幾個全部吞晒落肚！It's easy. Okay, I think I will do the rest of maybe this row with the pink off screen. It will be a little bit higher or a little less than that. And I will be cutting the film just a little bit so that it will be easier next time for me to open. And I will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 Bye bye.